阿拉伯一個已婚嘅女人同一個男性朋友見面嘅時候，被7個男人綁架同性侵犯。不過，當地嘅司法部門唔單止冇保護過女受害者，仲因為佢最初同丈夫以外嘅男人共處一架汽車之中，判佢杖刑同監禁。陳家珍報導。受害女人19歲，已婚，事發嘅時候俾人用刀指嚇擄走，再俾7個男人性侵犯。7個男人事後被捕，分別判監2年到9年。不過法官話，受害人根本就唔應該同丈夫以外嘅男人獨處喺車入面，指佢違反伊斯蘭律法。舊年11月判佢杖刑90下。個女人接受一個西方人權組織訪問時話，每個人都將佢當罪魁禍首，令佢好唔開心，想自殺。用刀指嚇佢嘅男人首先侵犯佢，第5同第6個人更加虐待佢，俾第7個人侵犯之後，佢身體受嚴重傷害。點知報道一出，佢就被法院加判到200下杖刑，仲要判監6個月。美國白宮同各國人權組織都譴責當地嘅司法制度落後，但係當地司法部門辯稱個女人承認自己有罪，判決完全合理。其實伊斯蘭苛刻律法所引起嘅人權問題經常發生。喺另一個信奉伊斯蘭教國家蘇丹，一個任教高中嘅54歲英籍女教師，因為喺課堂上幫一隻玩具熊改名為穆罕默德，被指對先知穆罕默德不敬，被多位家長投訴。星期日被當地警方拘捕，有可能被判罰款，甚至監禁3個月。一個住喺英國嘅伊拉克庫爾德族少女，因為離婚同另一個男人相戀，爸爸認為佢有辱家聲，06年初聯同家人揾咗最少4個人殺死個女，將佢藏屍皮篋。佢爸爸今年7月被判終身監禁。有線電視記者陳家珍報導。